Example 1嘅 Question 5。好啦，咁依題咧佢問你嘅係 fraction。咁 Part A 就叫你 show that 佢 D 完一次係咁嘅樣，跟住話俾佢聽 ABC， 要揾 ABC 啦。咁好啦，咁點做咧？咁 D 一次啦。如果大家睇到嘅話咧，依度係分子同分母嘅關係，所以係用 quotient rule。D 一次就等於下邊嗰個 square 啦，再抄翻上去，再 D 後邊嗰個數 ，D 後邊嗰個數係2啦，記得係減 x2次加4，即照抄。唔好意思，錯咗，呢度係抄 2x 減3啦，呢度係 2x。OK， 之後就 simplify 2x2次加8啦，減 4x2次，再加翻 6x， 等於 x2次加4嘅2次啊，等於再 simplify 啦。simplify 之後你發現係負2x2次啦，加 6x 加8就等於 x2次加4嘅 square。OK， 咁咧我會建議學生係咁樣答嘅。A 咧就等於負2啦， B 就等於6啦， C 就等於正8。咁樣就 guarantee 我攞到 Part A 嗰個分啦。好，跟住問你 Part B。Use algebra to find the value of x for which f is decreasing。好啦，首先你要知道 f is decreasing 即係代表乜嘢？原來咧 f is decreasing 即係代表咧 f d 完一次個數係細過0嘅。好啦 ，f d 一次個數就喺上面啦，之後就要抄負2x2次加 6x 加8除翻 x2次加4 square 啦，細過0。咁你發現 x2次加4嘅 square 乘0係0啦，所以個數應該係咁。好，你會發現負2、6、8大家都有 common factor， 咁抽出嚟先，負2啦，咁就 x2次減 3x 減4細過0，再做 factorization，x 減4 x 加翻1細過0。好啦，跟住就 solve 呢個 inequality 啦。咁 solve 呢個 inequality 最有效嘅方法就係畫翻個圖嘅啫。咁原來我知道 x 咧係會等於4，同埋 x 等於負1。咁好啦 ，x 等於負1呢個位啦 ，x 等於4呢個位。咁你要知道前邊係負數，咁佢嗰條 curve 咧就 open downward 嚟嘅，即係咁嘅樣條 curve。OK， 咁你會喺呢個 inequality 嚟講咧，佢係細過0，咁即係佢係喺 x-axis 嘅下邊。咁我哋要揾嘅 region 咧就係呢個啦，同埋呢個，所以答案就係 x 啦，要細過負1，我話 x 咧要大過4啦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呢個 channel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啊！